如果有一日你突然間中咗六合彩，你會信定係唔信呢？我哋有預先剪接過嘅六合彩片段，再加埋珍珠都冇咁真嘅六合彩飛，究竟黑仔會有咩反應呢？中頭獎惡作劇開始，得個1800萬啫2400萬，中咗分3份。爆水，每人5蚊先。我輸1蚊，我輸1蚊，1蚊。你出1蚊啊？即刻開始第89期嘅六合嚟啦嚟啦！3個 number， 3個喂。3獎。喂有啊喂！你望下先啦，認真啊！得1蚊啫嘛。有啊！咩啊32、28 47、14。 28、14，真係喎，真心喎。我覺得呢個似咧，啱啱嘅節目咧，跟住自己錄喂唔係啊，真係喎！係真係喂，真係喂。28、31。我真係。係咪啊？要登記喎，真心喎。登記你寫我名。電話。張飛喺我度。登記先啦。喂，鎖門先啦。我登記啦，嗱，請等等。轉發咗，唔好嘈啊！抄。快啲啊！喂，終於有幾多錢？頭獎！兩錢，1、2、3。頭獎！我買咗20幾年啦，你知唔知啊？我話聽唔到 customer 話咩啦？電郵登記啊，唔好嘈啦！多謝。咩啊？講咩啊？有等過啦！對唔住，我哋嘅線路非常繁忙。你掛博博嘅你成幾多我哋？你好啊，我啱啱咧買咗張六合彩，跟住我見到中咗頭獎，咁我想問點登記啊？係生貴姓啊？姓杜嘅32、47。你邊一注中咗啊？4、20、28注。 30。真係喂，登記你寫我名。頭獎！我買咗20幾年啦。睇過我都話假㗎啦，但唔係真係中咩？都話唔中㗎啦。我認真，佢話唔中咩？唔信？你唔信？唔信大家天條。 20幾年啦。有咩感受啊？到時我哋係中咗，不過係中上期。都話咩上期啊？上年嗰期。係上年嗰期啊，中咗。即係頭先嗰個係上年啊？係啊，你睇嗰條都係上年啊！係邊個啦？你出河喎Sorry，say hi。 ！3、4個經語。我哋而家都時又過翻去3支牌。你覺得點啊？我估到啦。你估到，但我哋睇翻啱先個咩啫？頭獎！